QR code 咧，你就會叫你入你 email 已收到獎勵。係啦，嚇已經好快啦，我哋可以揼埋全部人一齊，咁咪咁嘅。都有得 Apple Wallet。係啦係啦，右上角有個加入嘅，加入係啦，咁跟住就得㗎啦。跟住你開係啦，你撳完成咧就會直接去到一個叫做會員中心嘅網站，其實佢就裝住晒所有 offer 嘅。咁但係或者你去翻你個 Wallet 嗰個 app 嗰度，你就會見到你張卡喺度啦。佢就有第一張電子會員卡啦。就係得啦。我嘅電子會員卡。係啦，冇錯冇錯。係咪個個都收到驗證碼啊？送法？收到嘅。係啦，有時候驗證碼咧有機會會跌咗落去客人嗰個垃圾嗰個電郵箱嗰度嘅，咁就如果客人話佢收唔到啊，咁你都可以 remind 佢，會唔會喺嗰度就會揾得到咯。咁跟住就會去咗份 sign up form 啦，sign up form 就都係收集翻你哋想收集嘅一啲資料嘅。我睇下你哋係咪都 OK 先。哦，得咗。哦，因為你個因為係手機。佢喺 email 度來。應該要永新電話。你好Nokia 嗰啲係真係冇我想住，我想睇下你嗰個推薦文，你推薦我哋睇推薦你推薦我啦。你識整應該錯咗喎，COMK。佢直接可以加嘅。係啦，右上角加入，係啦。咁跟住你就加咗張卡落去 Wallet 㗎啦。可唔可以睇下個推薦？推薦碼咧，suppose 咧，其實係你有一個推薦。佢會喺邊度？我陣間會推薦喺登記資料最下。唔係啊，你即係譬如你推薦我，你喺邊度揾翻出嚟？你哋入晒先，我最後先一次過再講。好。你做咗會員啦？咦？你呢一個會有張會員卡喺度。係啊。係啊？點解你啱啱？幫我試下睇下出嚟睇下。嘅咩分別？哦。 0023。你繼續啦，電話唔緊佢型號有啲問題嘅，所以係你要加咩？我有㗎有。我話你咁。要借我公司電話俾你。攞翻個 Nokia 嚟啦。OK 啦，入到搞嘅。OK，有呢個。好，咁咧，如果我哋全部人都加晒卡入去 Wallet 咧，咁我都想重點講下有啲咩要留意嘅，係咪都 OK？好，咁樣而家大家可以望下我張卡，同埋可能 Google 手機可以借一借。咁其實咧，你會見到 iPhone 嘅卡同埋 Google 手機嘅卡咧，望落去咧其實好似嘅。咁唯一有啲咩唔同咧，就係 iPhone 嘅話咧，個 banner 喺個 QR code 嘅上面嘅 ，Google 手機咧嗰個 banner 喺個 QR code 嘅下邊嘅。咁但係其實功能性嚟講咧係一樣嘅。係啊，咁我首先講咗 iPhone 有啲咩要注意先，係啦。咁其實 iPhone 咧，基本上你一加到張卡咧，你會見到你會員註冊嗰個名啦，就係你 sign up form 嗰個名嚟嘅。然之後右上角咧就有個積分嘅顯示嘅，你哋而家應該係零嘅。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係靠呢一個 QR code 嚟到去俾個 POS 影翻去加分，或者去用 coupon 都得。咁如果係 iPhone 嘅話咧，右上角有3點嘅。咁跟住咧有個叫做 Pass Detail 嘅嘢，入邊咧就裝住咗你哋會員系統嘅一啲嗰個 T&C 啦。然後最緊要咧呢度有一個叫做 Member Centre 嘅。嗰啲資格太長，係啦。咁你撳咗個 Member Centre 咧，其實你就會見到有一個會員系統嘅一個 website。咁其實佢就係跟住張卡嘅背後嘅。咁你就會見到有啲咩可以睇到咧？咁當刻你有嘅積分啦，啲有效日期嘅 reminder 啦。呢一度都有個會員嘅 QR code 嘅，咁其實點解呢度都有個會員 QR code 咧？咁即係慎防有啲人咧，其實佢唔想加卡入去 Wallet。咁如果你哋啱啱註冊嗰個版面咧，加入 Wallet 下邊有個掣咧，就係直接完成嘅，完成就會直接跳翻去呢個 web page 嘅。咁所以如果佢唔加卡入去 Wallet 咧，其實佢喺 web page 嗰度咧，佢都會見到。只不過加卡就方便啲咯，佢就每次 show 張卡出嚟就得啦。如果唔係咧，佢又要下下都要入 OTP，咁就冇咁方便嘅。咁你就會見到而家咧有2大個 column 嘅，左手邊咧就係你嘅積分可以兌換嘅一啲 coupon，咁就 show 晒啲 details 喺度㗎啦，有相有字同埋入邊咧都會有啲 details 嘅。咁然後下邊咧佢就會自己 detect 到究竟你夠唔夠分數。如果你夠分數嘅話咧，佢呢粒掣係可以撳嘅。如果你唔夠分數咧，佢就會話俾你聽而家係唔夠分數嘅，係啦。咁然後咧。
再另外一邊咧有個叫做賣 coupon 嘅，有個叫做賣 coupon 嘅，而家一註冊咧即刻會送個迎新嘅優惠嘅，係啦。咁呢度就係嗰個迎新嘅優惠券，咁其實下邊就有個直接嘅 QR code 啦，咁就可以都係喺 POS 度影到嘅，係啦。咁跟住咧，啱啱講過話啊，例如我想 refer 俾個 friend 嘅話，其實應該要點樣做咧？咁 assume 你哋係成為咗會員啦，例如啊，你 suppose 你要自己註咗冊，然之後你先 share 一條 link 俾你嘅朋友噶嘛。咁呢度有一個 refer a friend 嘅，咁你撳到入去咧，其實就會有你嘅 referral 嘅 code，或者你直接可以撳 share code，咁其實佢就係一條 link 嚟㗎啦。咁你就可以選擇 share 俾你嘅朋友，by WhatsApp share 又得，或者係 by 第二啲方法 share 得。我試下 share 一條俾你，咁你可以望下。咁我可以經呢一個 WhatsApp 啦。咁 suppose 咧，如果我 share 咗俾你咧，就會有一個咁樣嘅 message 嘅，係啦，咁你就會收到啦。咁因為 suppose 咧，你 click 呢一條 link 咧，就好過你喺個 sign up form 度入翻嗰個 referral 嗰個 code 嘅。其實兩個方法都得嘅，係啦。咁你就睇下你 share 條 link 方便啲，定係你俾你個 code，然之後叫嗰個人喺註冊嗰個 form 度打個 code 都得。咁所以兩個方法都得，但係其實都係一樣嘅。咁例如而家我介紹俾朋友嘅話，咁我哋兩個就都會有份禮物嘅，係啦。咁所以嗰個流程就會係咁樣。咁另外咧，除咗 referral 呢一個玩法之外咧，其實咧仲有個叫做 promotion code 嘅。咁而家 promotion code 咧就係公司如果經過呢個 promotion code 註冊嘅話，即係佢有個指定嘅 promotion code 啦，咁佢呢度有得入嘅，係啦，咁佢就可以入完個 promotion code 咧，佢就會拎到嗰個 promotion code 嘅 offer 㗎啦。咁其實你哋不定時可以轉啲 promotion code 嘅，例如你哋有啲新 item 你想話俾客人聽嘅，咁其實如果當佢哋係會員嘅時候，佢哋就會有呢一個版面嘅，咁就可以入一個新嘅 promotion code，就會拎到一個新嘅 offer。或者你唔想佢入 code 嘅話咧，其實都好似可以 referral link 嗰個玩法嘅，咁你哋有一條 link，咁嗰個 user click 嗰條 link 咧，其實都會直接拎到禮物，係啦，都係有兩個方法，係啦。咁跟住我哋去翻張卡咧，有啲位咧要留意一下嘅。嗱，呢一個咧就係經 Wallet 個 app 入邊見到嗰張卡嚟嘅，右上角有3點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咧我用一個 shortcut mode 嘅方法，即係我撳 side button 兩下，iPhone 先有嘅啫 ，Android 手機冇嘅。咁如果我撳咗2下之後咧 ，suppose 咧佢都會揾到張卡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右上角係冇3點嘅。係啊，咁呢個肯定係就係代表佢係 shortcut mode 入嘅，但係佢下邊有個 I 字。咁呢個 I 字咧，其實你入到去個版面咧，你都會 show 翻可能嗰個卡背啲嘢啦。呢度都會有個會員中心嘅，但係呢個會員中心咧係真係跳唔到出去嘅。個原因就係因為 suppose 咧，如果你 side button 2下咧，你係模仿緊俾錢狀態。俾錢狀態咧 ，Apple 就唔會俾你跳去第二啲 external 嘅 website 嘅，咁就係一啲保安嘅因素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都係iPhone 要留意嘅位置嚟嘅。咁但係你話佢恆常，如果係加分啊，其實冇影響嘅，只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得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 iPhone 嘅操作。咁最主要通常就係嗰個會員中心個網站飛唔到出去，最主要一定係佢哋用 side button 入，然之後咧就係嗰個位置就 click 唔到出去嘅。係啊，呢個位要留意一下。咁如果係 Google 手機嘅話咧，咁其實基本上咧佢嘅操作咧都係一樣嘅。你會見到其實佢呢度都係有3點嘅，係啦。咁3點之後咧都係有一個會員中心嘅，係啦。咁呢個會員中心就係裝住嗰一個同一個 web page，咁所以其實啲嘢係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去到呢度都 OK 嘛？咁咧跟住我哋就可以揾一位朋友仔個電話試下用 POS 去加分先。冇錯，你得係嘛？咁 suppose 咧，例如如果要加分嘅流程咧，我就建議我可能 suppose 如果係鋪頭落單嘅，咁就撳 item 之前就問下客人係咪會員先。我覺得最好嘅 flow 係咁樣嘅，係啦。咁例如佢係會員啊，咁 suppose 咧呢一度咧。呢個 iPad 啦，咁跟住落單個版面呢度有粒人仔 button 嘅，係啦，你撳咗人仔 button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我哋公司個名。咁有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咧，其實就係入客人個手提電話，咁但係因為你哋個 case 咧就用咗 email，咁所以其實呢件事係唔 work 嘅，係啦，咁你哋個 case 就一定要係唔得啊！我哋係 default 咗係一定用 email 註冊。係啦，咁咧但係你哋係可以撳呢一個 scan QR code 嘅 button，唔係好就手。跟住咧就 scan 翻會員個 QR code，咁 suppose 咧你就會見到佢當刻有嘅優惠咧即刻會 show 咗出嚟嘅，
係啦，我當我而家試嘅咧，純粹係加分啫，我唔用 coupon 住。咁你加分嘅話咧，咁就記得將呢一個客人嘅資料撳落去呢一張訂單嗰度，咁你就會見到呢度多咗客人個名嘅。係啊，咁例如我就落一個 item 啦，好係啦，咁然之後我就依舊都係俾錢。係啦。咁然後佢咧 suppose 咧就會即時多咗個分數㗎啦，就多咗個12分啦。係啦，因為而家係10蚊等於多我睇下先，係啦，10蚊等於1分，咁佢而家22蚊，咁佢就會有12分，係啦，10蚊等於1分，而家我望下先。100。我 double check 下先，而家係10蚊等於1分。10蚊等於1分。咁咪唔係應該12分？望下先，佢而家係12分。10蚊等於1分，即係30蚊就3分咯。30蚊係3分，係啦但係而家22蚊。你22蚊2蚊唔計㗎嘛？即係2分。哦，因為佢有10分係 refer。係啦，唔係你因為佢第一次消費有額外10分，係啦，咁本身佢消費22蚊，咁其實得2分，咁所以佢就變咗有12分，係啦，啱啦咁。第一次。我呢個可以 set 嘅，你可以 cancel 咗佢。係啦，睇下你哋需唔需要。咁加分個流程就會係咁樣嘅，係啦。其實最緊要個位置咧，就係你埋單之前記得 scan 到呢個 QR code 就得㗎啦。例如你落下 item，你先 scan 又得，或者你係一開始落 item 嘅時候 scan 都得。總之就係俾錢之前 scan 到咁就得㗎啦。係啦。咁至於咧用 coupon 咧，其實有2個方法嘅。第一個你會見到，其實我就照掃翻會員個 QR code。咁可以講下有啲咩分別嘅？例如我直接 scan 會員個 QR code 咧，佢就會 show 晒佢銀包入邊所有可以用嘅 voucher。咁因為佢而家得一張，咁你就會見到得一張嘅。咁但係如果我第二個玩法咧，就係啱啱記唔記得咧？我哋喺會員中心個 page 嗰度咧，其實咧每一個 coupon 咧都會有一張嘅 QR code 嘅。等我試下加多啲 coupon 俾自己，咁可以俾你哋見到個分別先。好，咁而家大家咧見到我個銀包咧買 coupon 入邊咧，其實有3張 voucher 嘅，係啦。咁我可以 show 一 show，如果我 scan 我呢一個會員嘅 QR code 咧，其實咧佢就會 show 晒。咁你就會見到我有2張 coupon 嘅，咁我陣間就會講點解有第3張唔見咗，係啦，咁我陣間會再講嘅。咁你就會見到 scan 會員 QR code 就係有2張 coupon 啦，咁可能同事仔就可以問佢想用邊一張都得，或者其實你哋可以諗一諗，究竟你哋個方法咧 exactly 係想個客人要 show 佢自己，例如我想用呢一張指定嘅 welcome voucher 嘅，呢度下面有個 QR code 嘅，咁如果我個方法係就咁 scan 個 coupon 嘅 QR code 咧，佢就會直接出咗嗰個 coupon 出嚟嘅。係啦，你就會見到我直接 scan 呢個 QR code 就會等於呢一個，我 scan 會員 QR code 就會出晒所有嘢。係啦，咁所以你哋可以諗下，究竟如果真係會員要用 coupon 嘅時候咧，你係咪想佢哋 show 指定嘅一張 coupon 出嚟 ，instead of 你哋喺度揀問佢用邊一張？係啊，咁你哋睇下邊一個方向會好啲。咁假設啦，例如迎新優惠啦，咁其實你想用嘅話咧，你就撳一個掣，咁就撳使用就得㗎啦。例如佢就會自己 detect 到，因為我哋個會員迎新優惠就係減10蚊嘅，係啦，咁你就會見到佢就識得自己減10蚊㗎啦。咁然之後就都係俾錢啦。咁 suppose 咧，我呢度嗰張 voucher 咧就會冇咗㗎啦，咁你就會見到我得翻2張 voucher 嘅。係啦，咁同時咧我都會賺到個分嘅，因為我呢一度係剩咗12蚊，咁我就都會加翻個分數嘅。係啦，去到呢度都 OK 啦。
咁跟住咧，假設啦，如果我 void 曬所有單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嗰啲 coupon 咧同埋啲分咧都會識得自己俾翻我嘅。咁你就會見到我有得翻3張 voucher 咯。係啦，咁所以嗰個流程就會係咁嘅。咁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哋用365嘅話咧，其實件事都方便嘅，即係埋單之前 scan 到佢個 QR code，同埋如果入 coupon 嘅話咧，佢就自己幫佢 apply 埋就得㗎。去到呢度都 OK。有冇呢一刻暫時諗到啲咩問題想問嘅？嗰個 Apps 嗰條 link 嗰度咧，佢 Brothers 後面冇咗個 S。Brother，哦好，呢個我幫你加翻啦，係啊呢個，你咁可能要轉一轉條 link，係啊，我之後再俾翻你。好，除咗呢個咧，暫時未有。好，咁基本上咧，你話會員註冊嗰度同埋加分嗰個都易嘅，咁我哋下一 part 就係後台啦，係啦，咁就睇下有邊個同事係需要聽嘅。聽後台。好，後台就可能要過一個嚟用我部電腦去 show。